Hello， 歡迎翻嚟收睇個 channel To Do Chris。今次咧，我特登喺深夜咧先至拍呢一個 opening，因為今集咧我會帶大家去東京食宵夜啊！每一次嚟到日本咧，我都好驚行街行到冇時間食飯啦，又或者咧晏晝機先至飛咧，其實出到去市區咧，好多餐廳咧都已經 last order 咗啦。為咗唔使再食杯麵或者去 Lawson 度醫肚咧，今次嚟到東京，我揾咗4間開得特別夜嘅餐廳，有極受東京年青人歡迎嘅隱世海鮮居酒屋啦，有串燒食嘅拉麵店啦，仲有超爆人氣嘅和牛三文治同勁有特色嘅稻草燒烤啊！如果你都想跟住我一齊喺東京夜繽紛嘅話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我個鐘仔，然之後我哋就一齊出發啦！如果你係住喺代官山或者喺附近行到太夜唔知食乜嘅話呢，咁我就一定要推薦你哋食呢一間居酒屋啦。咁呢，佢係開到凌晨1點㗎閒日，所以呢，你哋如果真係臨時臨急肚餓或者11點打後想食宵夜嘅話咧，呢一間咧就應該係個好選擇嚟嘅。其實咧，我哋啱啱咧就喺南青山度行街咧，行到真係好攰啦，咁就決定不如直接 call 的士過嚟啦。咁然之後我哋 call Uber 過到嚟咧，其實都只不過係50零蚊港紙咋，所以咧其實喺日本東京搭的士都唔係真係好貴咯。而家仲要咧，日本嘅的士司機咧，全部態度都超好啊，架車又乾淨啦，即係分分鐘喺東京搭的士咧，而家仲平過咧喺香港搭咯。就係呢一度上去啦。我哋坐低咗喺呢間居酒屋啦，其實咧佢個空間咧真係都幾細嘅，我諗成間餐廳只可以容納大約20個人左右啦。成個氣氛係好好嘅，好熱鬧嘅，因為其實成間餐廳咧應該得我哋2個係遊客嚟嘅啫。初時咧以為咧佢得日文 menu 啦，咁我哋就唔係好睇得明嘅，咁但係佢有啲漢字咧都大約估下啦。咁但係咧佢突然之間就攞咗一個英文 menu 咧，咁就簡約好多嘅，就冇咁多款式嘅，但係個英文 menu 咧就列晒佢最推薦嘅菜式咯。咁我哋就聽個 waiter 哥哥介紹，我哋就嗌咗一啲我哋好想食嘅小菜，係啦。因為始終呢度係居酒屋，所以咧我哋就每人都嗌咗杯梅酒蘇打。就講就多啦，我哋乾杯先。咁呢個前菜咧就係餸嘅，每人咧就會有一個細細地嘅烤吞拿魚，然之後咧仲會有一杯仔嘅凍中華冷麵。嚟到呢一間專食海鮮嘅居酒屋，就梗係要食佢最 signature 嘅刺身拼盤啦。咁然之後咧，佢呢個咧應該係2人份嚟嘅。咁咧佢有烤 Roshi sea bass， 咁佢就話係日本本地魚嚟嘅。咁然之後咧，佢就仲有鮑魚啦，有海膽啦，有堅魚啦，有金目雕啦。另外咧仲有3款魚咧，我係聽唔明嘅，同埋咧佢英文個翻譯咧應該係錯咗，佢都話 sorry 錯咗，但係唔緊要，我哋照食。睇下邊一個最好食先。咁啱啱咧，侍應哥哥咧就叫我哋試咗，佢話咧係最好食嘅。呢個咧就叫做 Roshi sea bass。咁佢呢一個咧雖然話係刺身，但係佢都有隻燒過嘅喎。我試下就咁食先。好好食啊！唔怪之得佢強推一定要食呢一個。如果喺香港我食過左口魚嗰啲飯咧，好薄片咧就會有入口即溶，反而呢一個咧都有溶溶地，好有油脂香嗰個感覺。但係咧佢就有少少咬口，因為咧佢厚切啲，好好食咯。跟住咧佢就建議咧食咗呢個鮑魚啦，第2個咁啊鮑魚刺身我好驚會好硬好韌咯。哇，好好食喎呢個都，佢係有咬口，一啲都唔韌唔硬唔腥，係鮮甜嘅鮑魚味。哇，佢呢個鮑魚係好好食喎，果然呢一度係專食海鮮啊嚇！仲有呢一個每人1口嘅新鮮海膽，好一啖食晒佢啦。哇，好神奇啊！平時食嘅海膽咧係得海膽嘅甜味，但係呢個直情係有海膽好鮮甜嘅味道啦，但係仲有少少咧，好似海鹽嗰種鹹味啊，但係唔腥嘅喎，係甜，但係又帶鹹咯。係咪因為佢落咗啲咩汁咧？但係又冇理由啊！好 fresh 啊呢個海膽，哇！呢個刺身拼盤，我覺得一定要嗌。
跟住咧就係嚟呢個燒本地嘅走地雞啦，望落去咧都好靚啊，啱啱烤起嘅。咁我都係啦，我就乜都唔掂，我就係試咗佢嘅原味先。哇！聞我嘅雞皮，呢個雞皮烤到脆卜卜，好好食啊！其實佢本身個雞肉咧已經有好香嘅雞肉味，再加少少鹽同埋胡椒，我諗唔需要落好多調味料，已經好正。我咧就唔食生蠔嘅，但係呢一間咧，佢最出名係食佢嘅蠔啊！但係咧佢可以烤㗎，你睇下幾大隻，黐線㗎，超大！咁我咧都係拎走個檸檬先，因為咧我見到佢咧本身咧已經有落少少汁咧一齊去烤，我諗已經好夠味㗎啦。哦，好大隻啊！勁肥美咯，黐線，好好食。對於一個平時唔係太食蠔嘅人嚟講，呢個真係好好食。佢個汁咧係啱啱好啊，一啲都唔會過鹹。但係啊，仲食到咧蠔嗰個鮮味，哇，好好食啊！呢個蠔真係。佢個面咧仲要係烤到咧少少脆面嘅，但係裡面咧係極鮮嫩啊！哇，呢個今晚暫時係最出色喎！如果你嗌嘅話咧，係一定要一人一份嘅，你唔可以嗌一份咧兩個人 share 嘅，係啦。所以但係我覺得係絕對值得一人一隻嘅。如果中意食生蠔嘅話咧，可以試下生蠔，話埋俾我知究竟夠唔夠鮮甜。到咗我全晚最期待就係呢一間居酒嘅名物，就係呢個毛蟹啦。佢咧已經將隻毛蟹咧拆晒啲肉出嚟，然之後咧上碟嘅時候咧，佢已經好似咧整咗一個毛蟹肉嘅肉餅，咁上面咧仲有毛蟹嘅蟹膏添啊，啲新鮮蟹肉。哇！呢一個係咧，對於我呢一啲咧出街食飯咧最驚剝蟹殼啦嘅恩物咯，因為佢真係已經整好晒，啖啖係新鮮蟹肉味。我會點好少嘅醋咧，其實成個蟹味就已經走晒出嚟㗎啦。佢個蟹膏醬咧係令到成碟嘢新色不少，因為你唔係淨係食緊蟹肉嘅味道咯，你係食緊佢蟹膏撈埋嗰個味道，所以我覺得呢個咧果然係呢一間居酒嘅名物。全晚最後登場嘅就係呢一個係吞拿魚壽司卷，上面咧就鋪滿海膽，再加三文魚子啊！我哋呢個咧，因為啱啱見到隔離台咧嗌完之後咧，哇，勁靚咯！佢上台，好似咧全晚咧都冇啲飯氣落肚咁，食少少壽司都要嘅。睇下幾大嚿，哇！三文魚子係漏出嚟啊！我嘗試緊可唔可以一啖食到晒三文魚子、海膽同埋吞拿魚，太澎湃啦！所有海鮮嘅鮮甜味一次過喺個口度爆出嚟啊！我哋食完宵夜翻去啦。總體嚟講咧，呢一間居酒屋咧10分滿分咧，我會俾8.5分嘅，因為咧其實裡面啲菜式係好精緻啦，然之後佢真係唔係一般街邊居酒屋食到嘅菜式啦，裡面嘅氣氛係超級好、超級熱鬧，我覺得自己好似真係變咗個日本人咁樣啦。呢一晚嘅 VIP 咧，一定係嗰隻烤蠔，勁大隻、勁肥美啊！連我呢一個真係唔係太中意食蠔嘅人咧，都覺得佢係全晚最好食咯。其實個雞肉咧都好正嘅，唔知點解佢就係好簡單，但係咧簡單得嚟咧個味道係令我好想再食多碟嘅。其實咁，但係唯一一個扣分位咧，我自己覺得係佢稍貴嘅，因為我哋人均而家咧每人都食咗大約500幾嘅。咁當然其實如果你淨係食佢嗰啲燒物啊、炸物啊，就唔會咁貴，因為我哋今晚咧嗌咗好多海鮮啊、刺身，所以咧大家嚟到咧就可以睇 budget 做人啦。而家咧已經係夜晚10點幾11點啦，好肚餓，勁想食拉麵啊！我哋翻咗嚟銀座咧，就準備去食一間咧由京都開過嚟嘅拉麵。咁呢間拉麵咧有咩咁
特別呢？大家記唔記得呢？我喺大阪呢，自從食過嗰個蠔湯底之後呢，就好中意蠔湯底嘅拉麵。咁我揾到嘅呢一間呢，都係食蠔湯底嘅，但係呢，我睇相呢，望落去嗰個湯底呢，同我上次嗰個呢係好唔一樣嘅，因為呢個呢似清啲嘅。咁我就諗住試下，兩款蠔嘅湯底究竟有咩唔同呢？所以呢，而家就出發緊去食拉麵啦。揾到佢啦，就係麵屋優光啦。咁啱啱咧喺銀座站行過嚟咧，都係5至8分鐘左右嘅啫。咁而家即刻入去試下先。第一樣上嘅咧就係佢哋呢一度嘅名物雞肉餃子啊！但係咧好搞笑喎，佢個餃子咧通常咧拉麵鋪嘅餃子都會跟一個酸酸地嘅汁噶嘛，咁但係佢唔係喎，佢係跟薑蓉同埋跟鹽噶喎。我試下原味先，好靚啊！餃子好有驚喜喎，好 juicy 嘅喎，同埋佢真係咧個皮咧係脆嘅，另外一邊咧就腍身嘅，但係咧一咬落去咧啲雞肉嗰個汁咧真係會爆出嚟嘅喎。咁我試下點薑蓉先，餃子點薑蓉我真係未試過，好好食啊！有啲似喺香港食燒味鋪咧，油雞都會點薑蓉㗎嘛。Exactly 就係咁樣，但係變咗個餃子嘅形狀，係爆汁嘅餃子，好好食。第二道上嘅咧係串燒啊，其實咧有啲 surprise 啊，因為咧應該比較少遇到拉麵店咧係有即燒嘅串燒食嘅。咁我哋嗌嘅呢一個咧係一個5本盛拼盤嚟嘅，咁咧佢會有2個野菜啦，就係當季嘅野菜，然之後咧我見到就有雞啦，有牛啦，應該同埋有豬嘅。咁我就試咗最想食嘅豬先咯。因為咧，我嚟到嘅時候咧，我見到佢個豬咧係5花腩嚟㗎，我唔客氣啦。呢隻係咪乜嘢肉都會爆汁㗎？因為有嗰層脂肪香咧，哇，好食！食完豬咧，試埋個牛先，好好啊！佢有跟洋葱，真係唔 hea 喎！呢度所有用料都，個牛係好腍好腍，仲腍過5花腩。期待已久嘅拉麵咧，終於都到咗啦！見到上面有芫茜色嗰啲海鮮，佢嘅湯咧就唔係豬骨湯嗰啲咧奶白色嗰啲，佢係咧清湯類嘅。試拉麵咧一定要飲一個湯先嘅。佢同我想象中好唔一樣，同埋咧佢同大阪嗰間蠔湯底拉麵咧又好唔一樣喎，因為咧嗰間係好濃郁蠔再加豬骨嘅味道，但係呢一個咧似係用蠔再加好多蜆咧煮完青酒煮蜆，但係冇酒味，嗰個精髓嗰個精華味，嗰個湯底好清喎，好呢個係爽口，同埋飲落去好舒服嘅，同埋咧你真係會飲到蜆肉咧特別嗰個回甘嗰個味道啊！咁咧呢一度嘅麵咧係比較特別喎，就咁望落去咧佢係扁啲嘅，同埋咧係短啲碎啲嘅，加埋咧佢個麵咧裏面咧係有啲一點點好似穀物咁樣嘅嘢，彈牙嘅，但係咧我嫌佢偏碎咗少少，我中意有不停自己喺度啜，然之後自己咬斷個感覺，咁但係咧佢偏碎啲麵，但係個湯底好好食。咁我嗌嘅呢一碗銀彈粥咧，其實係銀座店限定嚟嘅，即係佢京都總店咧係冇嘅。咁佢咧就係比起原本嗰個彈粥嘅分別咧，就係佢加多咗蜆肉嘅湯底落去。因為咧原本 original 彈粥嗰個湯底咧，佢係用蠔啦再加蜆肉嘅。但係咧呢一個銀座版咧，佢嘅蜆肉嘅比例咧係會再多啲嘅，所以咧你會食到咧蜆肉嘅鮮味咧係多過 original 嗰個版本嘅。等我試埋佢呢一款叉燒先，咁咧佢係好薄切嘅，佢似嗰啲咧低溫煮豬肉嗰類型啊，佢就唔係成嚿厚切嘅叉燒。我覺得叉燒還好，因為咧佢揼咗啲黑椒上去啦。咁其實主要就係食到黑椒味嘅叉燒咯，冇乜太特別嘅。但係餸拉麵我就覺得 OK 可以嘅。係。
嘿，話風一轉咧，我就已經喺酒店度咧敷緊面膜啦，因為咧尋日實在太攰啦，我連宵夜食嗰間拉麵咧我都唔記得同大家做個評分添啊！咁尋晚食嗰間麵屋幽光咧，我會10粒星咧，我會俾佢8粒星嘅。咁扣分位係喺邊度咧？我覺得咧。佢拉麵咧，其實係失色過咧佢嘅配菜啊，因為佢雞肉餃子咧同埋串燒咧，實在做得太出色啦，咁就變咗咧個拉麵作為主角咧，反而係冇嗰兩個前菜咁吸引咯。我覺得佢嘅蜆肉湯底咧係好好食嘅，係好清香嘅。麵咧，我覺得咧佢偏碎咗少少。總體嚟講，我覺得計埋啲小食啊，同埋抵食度啊，我覺得係可以有8分嘅。嚟到東京咧，晚晚都食宵夜啦。其實咧前一晚咧，如果我食啲咧好鹹啊，或者食勁多澱粉質嘅話咧，我第2日起身咧係會勁浮腫㗎。但係咧，我每日喺東京行街都係想影靚寫真、拍靚片俾大家睇㗎嘛。咁所以咧，其實我夜晚黑同埋朝頭早我有時間咧，我都一定會敷翻個面膜先嘅。咁但係咧，敷完面膜咧，皮膚夠保濕啦，你見到好似勁飲爆水咁樣啦。夠保濕之外咧，如果你想要收腫嘅話，我梗係要出下貓啦。我自己咧就冇出去做過任何醫美嘅，咁但係咧我喺屋企咧我都會有 keep 住用一啲咧家用美容儀嘅，咁就會配合翻我自己嘅護膚品咧，咁我可以做到呢一個緊緻提拉嗰個效果嘅。而我今次帶嚟日本嘅咧，就我最中意嘅日本貴婦級品牌 Artistic & Co 出嘅宙斯第3代啦，大家睇下幾靚！超型啊呢部機！其實咧，我對呢一部宙斯第3代咧已經心心眼咗都好一段時間㗎啦。因為咧，我 follow 開嗰個 YouTuber 咧，同埋嗰個 Instagrammer 係日本嘅超級貴婦龍澤真規子。我睇佢 YouTube 睇咗好耐㗎啦，因為咧佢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 shopping 界嘅達人嚟㗎，跟住咧，我之前咧竟然見到佢代言咗咧宙斯第3代啊！佢咧係被譽為咧日本奢侈家用美容儀界嘅愛馬仕嚟㗎。咁呢啲愛馬仕級數嘅我梗係好想試啦，所以咧我手就有一部啦。本身咧我都喺度諗咧，哇！呢一部成萬幾蚊嘅家用美容儀可以有幾犀利咧？因為我以前咧我係用手按開嘅啫嘛，咁但係咧試完之後咧，你係會發現咧個皮膚嘅水感度啦，同埋佢收下顎線咧係即時見效㗎。咁用嘅時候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咁其實咧一插電咧，佢就會自己着咗㗎啦，見唔到啊？同埋咧，佢而家咧第3代最好咧，佢升級咗，佢而家係變咗個電子 touch screen 咧，你可以咧好方便咁樣去調校你需要嘅模式咯。我覺得呢部機咧最方便係咧，佢可以調配有1至10度嘅力度去俾你揀啦。因為咧啱啱開始用咧，如果你怕太痛太刺激嘅話咧，你可以揀細啲嘅力度，即係1至5度，我都覺得係任何人都 handle 到嘅力度嚟嘅。但係如果你用開咗，你想個效果更加顯著嘅話呢，其實8至10度呢我都用到嘅。咁而家呢，我就試下佢幾個模式先。好，咁我呢揀咗 Special Care 啦，我就揀呢力度係8先。係啦，去到8啦，咁我咧都係照揀翻5分鐘啦，因為佢呢個計時功能咧係超好嘅。因為咧我平時咧一個流程咧我係會做10分鐘嘅，咁我咧揀5分鐘嘅話咧，我就可以一邊面敷完5分鐘咧，佢就會嗶嗶嗶嗶嗶咧，我就可以繼續做另外一邊面啦。咁咧就千祈唔好嘥落啱啱敷完面膜，裡面咧其實仲有好多水分精華㗎，我就倒翻啲水分精華咧敷喺塊面度咧，繼續用呢一部機嘅。因為咧要用宙斯嘅話咧，你係要用水分精華嘅，或者你用啲 gel 嚟嘅。哇！你睇下每一塊精華裏面咧，都仲有好多㗎，大家千祈唔好嘥啊嚇！我一定會搽埋呢個雙下巴位嘅，因為我最緊要咧就係要收緊拉緊呢一個位，咁我會搽埋個頸嘅。搽完精華之後咧，校好時間，校好力度咧，撳第一粒掣。佢就會即刻開始㗎啦！大家見到咧個 LED 燈咧已經着咗㗎啦。咁我揀嘅呢個 Special Care 咧，其實係佢用咗 TP Mode 同埋用咗 HP Mode 嘅。意思係咧 TP 即係指壓模式
HP Mode 咧係舒緩脈衝模式，佢就可以咧令到你皮膚咧更加水潤，彈性會更加高，改善咧皮膚凹陷嘅問題嘅。咁我覺得咧用 Special Care 嘅話咧，其實佢嗰個緊緻度咧係都好出色嘅。咁你會見到咧個眼眉咧不停調緊㗎啦。其實咧如果你想下顎線更加明顯嘅話咧，我建議咧大家由雙下巴嗰度碌咗落去先，我哋碌咗好多淋巴位嘅呢一度先。咁咧你碌完呢一個下巴啦，碌完頸之後咧，你再碌塊面咧，嗰個效果提拉效果、緊緻效果咧係會再出色啲嘅，好得意㗎！你係會 feel 到咧，真係咧好似有個吸盤咧吸住咗，跟住一路扯上去。然之後咧，慢慢再拉翻落嚟，我唔會好急嘅。咁宙斯3最好咧，就係你可以撳翻呢一個掣咧，停一停，然之後咧，我就可以繼續補精華啦。咁啱啱咧嗰啲面膜精華咧已經用得七七八八啦嘛，咁我咧就補翻自己嘅呢個係 Agent Latour 嘅珍珠極潤精露啦。咁佢係好得意嘅，因為佢嘅質地咧係半精華啦，半精露狀，佢又未去到好 gel 嘅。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嗰個質地，大家咧會見到係好 bling bling 咁樣嘅，因為裏面有珍珠粉啊。咁呢一個水咧，除咗保濕之外咧，佢係可以做埋提亮嘅，因為裏面有火龍果。所以咧，如果你哋係要做 Special Care 呢一個 mode 嘅話咧，佢本身咧都係有改善肌膚暗沉嘅功效嘅。咁加埋 Holy Water 兩個一齊用咧，就可以令到個皮膚咧更加有提亮感，更加有光澤感啦。咁我繼續，如果要繼續咧，咁佢好好咧就係你撳翻呢一個掣，佢就會由1分26秒繼續開始㗎啦。咁我就繼續碌我塊面啦。如果你咧額頭咧好多坑紋嗰啲咧，做呢一個咧就 perfect 啦。同埋咧 Special Care 咧，佢呢個宙斯3嘅呢個新模式咧係懶人模式嚟㗎。因為咧，如果你真係乜都唔使諗，你唔想轉毛轉嚟轉去，但係你又想有提拉效果，又想有水感，又想改善暗沉嘅話咧 ，Special Care 呢個1個禮拜做2次嘅模式咧就啱晒你啦。大家睇下，其實咧我做完 Special Care 一個5分鐘嘅療程之後咧，我已經即時見到咧，我呢邊咧係冇今朝起身咁浮噶啦，同埋你睇下，同我右手邊做比較，我呢邊咧都仲有呢啲泡泡肉嘅，但我呢度摸落去咧，其實係已經好似咻一聲咧拉咗上嚟嘅感覺噶啦，我只不過係做咗5分鐘啫，係啦，呢個咧效果係勁即時噶，所以我覺得咧 Special Care 係真係懶人必備嘅 mode 嚟嘅。好，咁我用埋咧 Daily Care 先，咁呢個 Daily Care mode 咧就可以咧每一日都用嘅。我再擠多少少精華，咁 Daily mode 咧其實就係 EMS 微電流啦，再加埋 DF 呢個射頻模式，再加 LED 燈嘅，咁呢個咧就可以每一日都用啦。佢就可以幫你咧改善皮膚鬆弛，同埋最緊要係改善表情紋細紋嘅功效嘅。咁呢個咧個用法就同啱啱 Special Care 唔一樣啦。咁我咧就校翻10度啦，都係5分鐘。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開始啦。我覺得勁靚咯，佢呢個咧勁似 Thanos 嗰個手套咁啊！哇，大家見唔見到啊？戚晒上去啦！嗱，Daily Mode 咧講唔講到嘢咧？Daily Mode 咧個用法咧就同 Special Care 唔一樣嘅，因為 Daily Mode 咧你係咁樣重點，佢會射頻啦，再加微電流。你係咧分 area 嘅，咁樣啦，每個3下、3下、3下。有陣時咧，我會喺呢一啲，譬如我虎紋啊比較勁嘅話咧，我會集中喺呢一啲位，見唔見到啊？我成塊面係自己抽搐咗上去嘅，因為咧我自己咧就唔會去做醫美啦，我又唔會去打嗰啲咩水光針啊，因為我好驚啦，入侵性嗰啲咧即係更加唔好搞我，所以咧我寧願配合自己嘅護膚品咧，去投資一部咧。真係貴少少，但係有效嘅一個家用美容儀。咁我呢個呢，我自己喺屋企呢，隨時想幾時電就幾時電啊嘛。咁我有呢一部機呢，其實呢，你成家人可以一齊用呢，同埋真係一步到位噶啦。有呢一部宙斯3代，我唔知道上鏡嘅時候呢，大家捕唔捕捉到嗰個分別啊？因為我照鏡呢就好明顯呢，呢一邊呢好似戚咗上去咁樣嘅，因為呢邊咧我係做完 Special Care 再加 Daily Care 啦，咁我而家 feel 到咧，我係覺得個皮膚咧係極
飲飽水嘅感覺，係勁有彈性㗎。咁其實咧呢一個狀態上妝咧係一定仲貼咯，肯定可以 last 到1日一個底妝。加埋呢一個日本品牌咧係真係100% made in Japan， 聽到 made in Japan 就已經係一個信心嘅保證嚟㗎啦。所以咧我覺得即使佢係要萬幾蚊啦，但係你要投資一個高效能、安全又靚嘅家用美容儀咧，我覺得宙斯3咧絕對值得去俾呢一個價錢㗎。大家睇下對面嗰間淨係容納到2個人嘅鋪頭，就叫做銀座聲啦。咁呢，佢係專門呢外賣食呢一個三文治嘅，但係呢，要等好耐啊！呢一間嘅宵夜呢，其實係好出名㗎，因為呢，佢係開到凌晨4點鐘㗎。所以呢，如果你係住銀座區，你真係凌晨2、3點突然之間好肚餓呢，都有好嘢食嘅。因為呢，佢嘅三文治呢係有和牛㗎。其實呢，都幾多人排隊喎，我見到呢，都有遊客啊，又有本地人呢出入啦。然之後呢，但係呢，要等好耐。我入到去呢，佢已經即刻同我講話要等起碼25分鐘啦，但係都冇辦法啦，就照等啦。咁所以而家咧就坐喺度等佢嗌名啦，好期待試佢嘅三文治。我仲特別嗌咗一個佢嘅自家製粟米濃湯，睇下好唔好食先。但呢度咧就一定要帶翻酒店食啦，因為其實咧附近咧佢都係冇啲台凳凳啊俾大家食嘅，所以一定係外賣嘅啫。終於行到翻嚟酒店房啦，好熱啊，所以即刻要換翻呢度嘅睡衣先得。好，咁然之後呢，你見到呢一盒就係寫住特選國產牛嘅三文治啦。咁而隔離呢一盒呢，就係蛋沙律。哇，我覺得佢哋嘅包裝呢，一啲都唔 hea 喎，好靚添。咁我打開咗個牛睇下先。哇！大家睇下國產牛，其實佢脂肪分佈都幾靚㗎喎，即係唔會話因為係三文治所以就 hea 你喎。同埋呢個麵包咧，佢都係烤到脆脆嘅。哇！好腍啊，個牛係咪好腍啊？係，一啲都唔韌咯。我覺得佢呢個恰到好處喎，啱啱好喎。同埋呢，佢係其實係吉裂咗，佢有個少少吉裂咗嘅皮嘅，但係因為呢，佢個包呢染嗰啲醬啊，個醬係咩味呢？我試真啲先。洋葱燒汁味，加埋呢個牛咧好夾。國產牛咧係佢成個 menu 最貴嘅，係要2900 yen 㗎，所以咧其實都要百幾蚊港紙㗎一份三文治。咁但係我覺得係好食嘅，可以值得嚟試下呢一個嘅。我掙扎緊咧要試佢嘅炸豬扒定係試佢呢一個。咁最尾一場嚟到就試最貴，睇下係咩花樣啦。冇失望。哇，好靚喎！佢蛋沙律都唔係 hea 你嘅喎，真係唔係就咁炒蛋喎。唔係啊，佢係連個蛋都攞咗去吉列啊！吉列嘅蛋我真係冇試過喎。反而呢個吉列蛋咧仲熱過啱啱牛嗰個嘅，攞到翻嚟酒店。我諗我哋行咗大約5至10分鐘左右。呢一個咧開胃好多嘅，因為咧佢嗰個醬咧係酸酸味味嘅，但係咧好老實講咧。即使佢吉裂咗咧，我唔係好食到佢真係脆卜卜嗰個口感。可能因為焗住喺個盒度咧，又有啲醬啦，又有啲蒸氣焗住啦，所以咧唔係好食到啲脆脆炸炸嗰個感覺嘅。但係咧佢呢一個蛋超嫩啦，但係個醬咧，我覺得係好食過啱啱和牛嗰個洋葱燒汁添喎，因為佢好酸酸味味咧，好開胃啊呢一個。同埋咧呢一個咧蛋吉列嘅三文治咧，佢個包咧係冇烘嘅，但係咧啱啱國產牛嗰個咧係嗰個包好明顯咧係烘過係脆啲嘅，各有各啦。我覺得咧軟包咧都有軟包好食嘅，同埋咧我覺得咧呢一間嘅三文治咧超級細心，因為咧每一份咧佢都已經係切開咗6嚿㗎啦。如果你宵夜即係翻到嚟酒店咧同屋企人啊同朋友 share 嘅話咧係勁方便，唔會食到好瀨氣咯，即係一手咁樣拎住咧已經 OK 啦。最後咧，我就加多咗呢一個佢自家製嘅粟米濃湯啦。我係湯怪嚟噶嘛，見到呢一啲咧，一定要試下啦。不過咧，佢500 yen 咧，20零蚊港紙咧，得咁細杯咋。佢真係攞個
紙杯裝住咯。咁但係咧佢都貼心嘅，因為有幾粒呢一個麵包脆脆俾你加埋落去嘅，但係佢就冇羹咯。我諗佢都係咧 expect 你就咁當係嘢飲咁樣攞個杯直接飲嘅。哇，好似真係好 creamy 喎！望落去咧就超級幼滑喎。哇！嗱，有驚喜有驚喜，佢呢個粟米濃湯係唔一樣嘅。我嗒真啲先。哇！佢好濃好濃，佢係濃到好似粟米漿嘅地步啦。我覺得除咗粟米，佢好似有少少南瓜湯嗰個質地，但係咧佢嗰種甜味咧係真係粟米嗰種甜味嚟嘅。但係咧佢有種好似香烤過嘅粟米再煮出嚟嗰個感覺咯，好特別喎。平時出面粟米湯咧有好多衣好多渣咁樣嘅，呢個咧係勁 rich 勁 creamy 嘅。雖然而家夏天好熱啦，但係咧買呢個三文治咧，順便可以試埋呢一個粟米濃湯喎，20零蚊值得試喎。我哋清晒啦！如果要俾分嘅話咧，10分滿分，我會俾8.5分，好高分啊！因為咧，我覺得真係無論牛肉有夠腍啦，佢咁厚咧，佢都可以做到完全一啲筋啦、一啲韌嘅位都冇喎。然之後個蛋咧係吉列蛋啦，係極新奇啦，又好好食啦。個粟米濃湯咧又勁 creamy 啦，所以其實3樣嘢我都覺得好好食嘅。咁但係點解我扣個分呢？我覺得可能因為係我哋由銀座嗰間鋪頭咧行過嚟，我哋都係銀座嘅酒店，其實真係5至10分鐘呢段路程咧，佢咧好似已經冇咁新鮮啦，佢冇咗即時熱辣辣咧咬落去再脆啲嗰個感覺。始終咧嚟到酒店都係爭咗啲啲。咁如果我覺得天氣唔係話好熱嘅，大家係冬天啊秋天時間嚟嘅話咧，買完不如喺鋪頭隔離喺條街度直接食咗佢啦，因為我覺得先至係最食到佢最 fresh、最脆卜卜嗰個味道咯。咁當然而家我拎到翻嚟酒店咧，我都俾到8.5分嘅高分嘅。咁但係大家想試原汁原味咧，唔怕熱就直接喺鋪頭隔離食咗佢就最好啦。今晚咧，我哋嘅宵夜咧就係嚟咗六本木嘅哇啦日 Tia 六本木店啦。咁其實咧呢一間咧係食咧高資源咧好出名嘅土佐料理，就係呢個稻草燒烤啦。佢燒嘢食嘅時候咧，佢就個師傅咧就會揼啲稻草啦，然之後咧就點起嗰個稻草，然之後咧嘣一聲咧，啲火係可以去到1米高㗎。啱啱咧師傅就喺我哋面前咧表演咗呢一個即場燒烤啦，啲火係真係超勁咯，同埋咧好香啊！所有嘢都，所以咧好期待今晚嘅宵夜。我哋嗌咗唔同嘅燒烤啦，亦都有嗌壽司嘅。咁試下咧呢一間同前一晚嘅居酒邊一間好食啲啦。第一碟上嚟嘅咧就係清新啲嘅蘆筍啦，咁佢都係即場烤，我見佢唔係烤咗好耐嘅啫，咁所以咧我諗佢都仲會有啲脆口嘅感覺嘅。試咗佢嘅原汁原味先。哇，啱啱好啊！可能咧，因為嗰個稻草燒烤實在太勁啦啲火，我真係見到佢唔係烤咗好耐嘅啫，佢辣咗2-3下，等咗一陣，然之後咧就即刻夾起咯。我就咁食呢一個蘆筍咧，佢唔係就咁煎香油香嗰種味道嚟嘅，佢係真係食到咧烤稻草、燒稻草，因為佢都有好多煙嘅，佢係煙燻嗰個味道，好特別咯呢個。好啦，跟住咧上嘅就係呢一個厚切燒牛脷啦。佢咧主要係咧特登用翻呢一個鐵板上嘅，所以咧確保到咧，即使我哋而家掛住拍嘢咧，佢都仲係 keep 住好熱啦，有溫度嘅，同埋咧佢個底咧有好多洋葱，超香。我未試過呢一隻牛脷嘅味道，因為同人哋咧佢係好香嗰個稻草煙燻味啊，同我 expect 嘅牛脷味又唔一樣喎，好香啊呢個。例如如果我要求高啲咧，佢再淋多少少咧就 perfect 啦。跟住咧就今晚嘅主角就係呢一間鋪頭嘅超出名嘅名物，就係燒堅魚啦。好肥美嘅肉啊！啱啱咧，如果大家見到嗰啲火咧，冚冚聲用勁多草咧去煙燻啦，去燒啦，啲火超勁啦。咁但係咧，佢個 menu 咧，英文 menu 係譯咗咧 lightly grilled 嘅啫，即係其實係輕，佢嘅意思係輕輕嘅，佢唔會令到個魚肉咧係熟晒嘅。咁咧，我而家見到咧，成嚿魚咧
係個皮咧烤過好香口嘅感覺。咁但係咧，你見到個肉身咧都仲係好似魚生咁樣嘅。佢 keep 到咧，其實係魚生本身嗰個肉質啦，好夠腍嘅。我覺得而家有啲似食緊煙燻三文魚 ，exactly 就係煙燻三文魚嗰個感覺啊！即係平時食沙律煙三文魚加落去咧，但係咧佢呢個係厚切嘅，因為煙三文魚係好薄切噶嘛。咁啊呢個咧係啖啖肉嘅，好腍嘅。最後咧等咗全晚最耐咧，竟然係我哋嗌嘅呢一個玉子卷喎。咁呢個玉子卷咧，佢係有浸住啲湯嘅喎。我又冇試過咁搞笑嘅，試下先。因為咧，我哋咧係其實見住佢咧喺廚房度咧攞啲火咧去不停去整呢個玉子卷出嚟嘅，但係咧佢又唔係燒到佢脆脆啊燶啊，或者係實嘅喎。佢咧就係嫩滑嘅，但係咧佢係浸住咗啲木魚湯，佢個感覺更加似玉子豆腐，都幾香口，幾好食嘅。終於都食飽飽啦！咁呢一度咧係10點鐘 last order 嘅，收11點嘅。咁如果大家中意食燒烤類型嘅嘢嘅話咧，呢一間都係唔錯嘅。咁其實除咗六本木之外咧，佢喺東京市區咧都有好多間分店嘅，大家都可以去試下。咁我自己如果要10分滿分嘅話咧，我會俾佢7分啦。咁因為咧，我覺得3分係扣咗喺一開始食呢一種煙燻味咧係幾好食嘅，好香嘅。但係咧，好似每一味咧都係差唔多味道啊，我就唔係好食到本身食材嗰個香味咯，咁就變咗全部都係稻草燒嘅味道。咁但係你話嗰個環境啊、氣氛啊都好好嘅，即係你可以真係第一次感受到哦，原來稻草燒係喺你面前係咁震撼嘅咁樣咯。咁同埋咧，大家見到我哋嗌咁多嘢食啦，我覺得價錢都唔算貴喎，其實人均都係200零蚊港紙左右。咁我覺得食咁多肉啊，又有魚啊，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我覺得係 OK 嘅。咁如果下次大家嚟東京想試嘅話，就可以過嚟試下啦。睇完之後，你哋最想食邊一間呢？留言話俾我知啊！我自己咧就一定係最中意第一間隱世居酒屋噶啦，我一定會為咗嗰個烤岩蒲咧再去多次嘅。大家又有冇心動同我一齊用呢一部日本殿堂級嘅家用美容儀宙斯第3代呢？而家喺豐澤、百老匯同埋銅鑼灣 Sogo 咧都有得買㗎。原裝行貨咧仲有2年保養添㗎。如果想知道有啲咩特別優惠嘅話咧，就記得留意我 info box 嗰條 link 啦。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下一條片咧就大家期待咗好耐嘅東京手信篇啦，唔想錯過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 IG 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